粵海麗江花園嚇，就係我哋國企單位嚟㗎嚇。今日咧，我哋拍翻個咧係咩咧？係大平層78兩套打通嘅，啱啱做好新鮮熱辣。咁咧，我第一時間嚟分享俾各位粉絲嘅，總價去到邊度咧？84萬到88萬，佢係仲送埋嗰個裝修基金。入到嚟呢個來源咧，其實就望到一個泳池，包括埋咧我哋呢幾棟咧舊年交樓啊，咁而家有好多6網嗰啲裝修緊嘅西條巴士啊，已經傾好咗啦，下月開通。咁咧到時直達蓮塘嘅，大概就係40零分鐘嚇。呢個廚房做到好大，正常咧呢啲3、4個人喺度煮飯都冇問題係嘛？呢個露台咧就係望翻我哋嗰個山景嚇，呢邊望翻山景，嗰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大灣去翻萬達啦。呢度過去大概就係2個站㗎，油牆啊、燈啊嗰啲啊，包埋咧地磚全部幫佢做埋㗎啦。呢個第2個露台就係同我哋啱先個露台一模一樣㗎啦，啊，都係咁長。呢邊仲可以望翻少少個河景。Hello， 觀眾，我係 Ben。嗱，今日咧我哋再拍翻個咧粵海麗江花園嚇。咁咧好多觀眾都熟悉嘅，粵海咧其實就係我哋國企單位嚟㗎嚇。咁咧今日咧我哋拍翻個咧係咩咧？係大平層。其實咧呢個單位咧都係78兩套打通嘅。咁咧然後咧發展商仲做埋嗰個樣板間，啱啱做好新鮮熱辣，仲要係衛生未搞好嘅嚇。咁咧我第一時間嚟分享俾各位粉絲嘅。咁咧佢呢2套打通之後咧，個總價去到邊度咧？84萬到88萬之間啊，最貴都係88萬，因為咧佢嗰個2套打通之後咧，佢嗰個總價咧就係呢個，咁然後咧佢係仲送埋嗰個裝修基金。咁咧樣板間嗰度咧嗰個裝修咧，發展商同我哋講咧大概咧就係12萬6，咁然後咧如果你係想裝到佢一模一樣咧，仲可以揾呢間裝修公司係幫你裝都冇問題嘅啊。咁最主要咧首期又低2成嚇，總大平層，佢2套加埋個面積咧就係156方，咁然後咧佢個首期都有2成，大概就係16萬左右有嘅嚇。嗱咁咧我哋而家上到佢呢度嗰個大門口啊，粵海麗江花園。咁咧粵海咧其實咧喺我哋香港咧其實都好出名㗎啦，因為粵海佢係本身咧就係國企，你好似喺香港嗰度咧佢係70%嗰個飲水資源咧，都係屬於我哋嗰個粵海嘅，咁包括埋酒店同埋我哋嗰個寫字樓啊，基本上都係有㗎啦。嗱，咁咧我哋入到嚟呢個來源咧，其實就望到一個泳池啊，望到我哋泳池，呢個泳池到夏天咧就會開㗎啦。啊，咁咧然後咧，好似我記得唔知5蚊定10蚊雞嘅嚇啊，所以咧因為咧佢係要收啲水費啊、清潔費嗰啲。嗱，咁包括埋咧我哋呢幾棟咧舊年交樓。啊，咁而家有好多6網嗰啲裝修緊嘅，有啲係入住咗嘅。咁咧包括埋咧我哋公司之前賣咗有幾廿套啦，咁其實都好多我哋香港嗰啲業主咧都係入住咗噶啦，有啲係裝修緊入住咗。咁咧我哋都係問翻我哋之前買翻嗰啲香港啲業主嚟講啦，咁佢話問佢係呢度住啊 O 唔 OK？ 咁其實咧第一個咧交通方便啦，配套齊全啦。最主要咧，我哋好似話呢度咧，我哋去翻嗰個沃爾瑪、萬達啊、益田啊，都好方便㗎。因為門口咧就係有嗰個巴士嘅嚇。咁最主要咧，發展商同我哋講咧，佢嗰個西湖出行啊、西湖巴士啊已經傾好咗啦，下月開通。咁咧到時直達到我哋嗰個蓮塘嘅，大概就係40零分鐘嚇。嗱，咁咧我哋嗰個樣板間咧做喺一棟嘅嗰個26樓啊，2套打通。咁咧我哋兜嗰個來源，我哋等下再上去。嗰個樣板間再開機好唔好啊？嗱，咁好似啊，我哋行一圈咧，好似有跑道咧，咁其實咧，你好似係散步啊，各方面都 OK 嘅。咁包括埋咧，我哋嗰個小朋友玩嗰啲啊，或者係老人家玩嘅嗰啲健身器材啊，都有噶啦。嗱，咁對面咧，其實我哋而家望出去嗰度咧，其實就係我哋公園河堤，因為而家係我哋喺地下嚇，喺內園，所以睇唔出邊，高層少少就望到噶啦。啊，咁最主要一個係咩咧？喺呢大灣惠陽附近嚟講，上咗150方嘅個大平層咧，唔過即係包埋裝修咧，唔到100萬咧，少之又少，應該係極少係冇嘅嚇。因為你2套打通156方，佢總價先80零萬，你加埋裝修90零萬啊，其實住得好舒服。因為總共咧係6間房嚇，有2個廳。咁然後咧，你好似話正常你交個10零萬首期。你供嘅話，可能都係3、4千蚊嘅啫，即係完全冇壓力㗎。啊，
咁你好似話你買咗之後叫翻張12.6萬裝修完之後咧，你就直接買啲家私啊、家電啊就可以入住嘅啦，非常舒服。咁你翻去香港又方便啦，以後有西湖巴士嚇。咁仲有一個咧，你好似話我哋出去行街食飯啊，咁你去翻萬達2個公交車站就 OK 嘅啦，係啦。嗱，咁個來源咧就大概就係咁啦。咁咧隔離仲有棟啊，仲要我哋就唔行過去啦。咁咧我哋而家直接咁其實咧，好似係你呢啲大堂咧，類似都係差唔多嘅啫，類似差唔多嘅，係啦。咁咧我而家直接上去嗰個陽晚間開計睇下我哋78兩套打通嘅大平層係點㗎？因為咧佢嗰個露台啊，佢本身78咧個露台當時咧都有成5-6米嘅啦，5米幾6米嘅啦。咁兩套加埋咧嗰個大露台咧就好長好闊。咁啊廳咧，佢兩個廳打通咗之後咧，一個做飯廳，一個做客廳咧，都非常大嘅。咁最主要房間又多6間房，即係你好似身邊啲朋友上嚟呢邊玩咧，基本上唔使驚冇房間係啦。咁咧我而家直接上去再開機好唔好啊？轉頭見。嗱，觀眾，咁我上到嚟呢個單位26樓，咁咧其實入到嚟感覺咧，一套打通同埋即係一套同埋兩套打通咧，完全係唔同一個 feel， 唔同感覺嘅嚇。嗱，咁我哋首先睇翻個入門位先，佢係點打通嘅嚇。咁咧之前咧我哋拍咗好多集㗎啦，咁然後咧佢嗰個呢兩套咧03、04咧都係78嘅。咁呢個門咧佢就係封咗嘅嚇，係封咗嘅。咁然後咧個門咧就唯一就係呢個，然後咧呢度咧完全係自己用翻嘅嚇。嗱，呢度仲有個窗望到個少少個河景啊！嗱，咁入到嚟咧，佢呢本身係有間呢個係應該係廚房嚟嘅。咁佢拆咗之後咧，呢度咧就可以做啲鞋櫃啊，或者係做啲收納櫃啊，或者放啲小朋友玩嘅地方嚇。咁咧呢度空間好闊嘅啦。嗱，呢度客廳，呢度咧佢就隔離本身就係另一套嘅嗰個78個另外一個廳。咁但係咧佢就做咗個飯廳同埋呢個一個係中式一個西式兩個餐廳咁咧，然後咧廚房喺呢度嗱，佢呢個廚房咧其實咧就做到好大，有冇發覺呢個廚房做到好大正常咧呢啲3-4個人喺度煮飯都冇問題係嘛？3門雪櫃係啦咁然後咧呢個廚房咧就好似人哋嗰啲咁嘅成200方嗰啲廚房㗎嘛。咁咧，按照呢個裝修咧，發展商咧，佢嗰個標準咧就係12.6萬，78加78咧就係156方，12.6萬裝修嘅呢個裝修咁咧就唔加呢啲原裝其他嗰啲嚇。嗱，咁首先睇翻呢邊嘅嗰個衛生間嗰啲，嗱呢個有兩個，總共有2個衛生間。咁咧呢啲衛生間咧都係同我哋嗰個78之前嘅衛生間一樣啦，都係可以做乾濕分離馬桶，包括埋呢個大屏嗰個飄台有窗咁佢手嗰盤咧都係做喺出邊嘅。嗱，佢個房間係夠大㗎啦，夠多唔係夠大，夠多嗱，咁咧佢呢度咧就冇封窗嘅，咁到時要自己封窗。嗱，如果你話嫌房間多嘅情況下咧，呢度咧就唔使留一個唔使封嘅。咁咧喺呢度咧飲下茶 hea 下，或者係種花花草草都 OK 嘅，即係睇翻自己點安排點擺設嗱，呢度咧就其中一個房間。呢個房間都 OK 嘅2米床加飄台加個床頭櫃，咁衣櫃咧仲未做嘅。咁其實咧我同講你做翻榻榻米咧就好慳地方噶啦真係好慳地方而家暫時就係可以做2間房做埋第3間房呢間房咧就做咗個小朋友嘅可以擺床或者係做個書房都冇問題嘅，因為嗰邊仲有3間房，即係睇下點解設嗱，你好似而家2個露台呢度咧其中一個露台，呢個露台咧就係望翻我哋嗰個山景呢邊望翻山景咁其實78嗰邊咧，其實其他棟咧其他朝向都有嘅，即係睇翻你自己係揀翻邊個位置係啦。嗱，咁咧嗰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大灣去翻萬達啦，呢度過去大概就係2個站2個站，咁露台都夠大，露台。從攝影師到呢度咧，佢應該係有成6米㗎，5米幾6米㗎啦因為佢嗰個本身之前咧嗰個房間都可以出埋嗰個露台嘅咁你而家嗰邊咧就望翻我哋海倫堡嗰個別墅區疊稅係啦。嗱，咁其實而家都望翻嗰個沿海高速嘅，望翻少少去深圳。
其實我哋呢度咧去翻蓮塘咧都係40零分鐘嘅啫，非常方便啊，好近啊，係啦。嗱，咁我哋睇翻呢邊先啦嚇。我哋過嚟呢邊咧，嗱呢邊客廳嗰個開間咧，我記得就係3:6嘅開間嚇。咁咧佢電視背景牆都幫你做埋啊。咁咧就唔加呢個冷氣機、電視啊、梳化呢啲，反正咧就成間屋油牆啊、燈啊嗰啲啊，包埋咧地磚全部幫佢做埋嘅啦。156方裝修款總價咧，發展商咧報價咧就係12.3萬啊。嗱咁咧呢個第二個露台，咁呢個露台咧其實咧就係同我哋啱先個露台一模一樣嘅啦，啊都係咁長啊。嗱咁然後喺呢邊咧仲可以望翻少少個河景嘅，啊呢邊仲可以望翻少少個河景。所以咧你好似話78一套同埋2套打通咧，完全係唔同 feel 嘅嚇，完全係唔同 feel。最主要總價平啊！你好似呢啲單位84萬到88萬，高樓層呢啲88嘅啫，低層嗰啲咧就84啊。嗱咁咧呢間房咧同啱先嗰間房係差唔多嘅，同嗰個即係好似小朋友房咁啊。嗱咁就擺咗米半床，呢度仲可以做衣櫃。個窗咧個窗簾關咗啊，其實就有窗嘅啊。咁咧然後咧佢嗰個衞生間咧其實咧兩邊咧同嗰邊係一樣嘅，即係唔對，即係對稱嘅，即係唔同方向嚇。嗱咁衞生間嗰啲咁嘅空間啊，各方面咧都係一樣啊。洗手盆嗰個洗手盆喺出邊，馬桶啊同埋呢個飄台都係送嘅嚇啊，空間都係一樣嘅。嗱咁咧其實最正係呢間房，因為點解咧？佢呢間房咧就可以即係呢度咧可以望翻我哋河景啊，望翻我哋內園。如果你係低層少少，而家我而家係26樓啊。如果係正常咧，你好似10幾樓嘅話咧，又可以望翻佢內園，望翻我哋內園嗰個泳池啊。咁然後咧仲可以望河景啊。下邊咧啱啱可以望翻我哋嗰個泳池啊、內園同埋跑道啊、河景啊，仲可以望翻少少個公園啊。嗱，對面嗰個公園都望到少少嘅啊。即係呢間房間會正好多啦。即係睇翻自己點安排嚇，因為始終有6間房啊，6間房啊，唔係講笑嘅。咁呢間房同啱先講間房咧，佢擺設一樣啦，都係2米床，都係可以用翻個榻米，咁咧然後做埋個衣櫃啊。咁咧呢兩套咧就係78方，2套打通，總面積咧就係156方啊，大平層。咁最主要咧，佢嗰個總價平啊，84萬到係88萬之間啊，因為個相差唔係好大嘅嗰個總價。咁咧最主要咧佢係點咧？佢係送裝修基金嘅。咁其實咧，如果你係話按照佢呢個裝修12.3萬，咁咧就係嗰個總價加埋12.3萬，90零萬就可以買一個大平層噶啦。咁最主要咧嗱，佢而家嗰個發展商啱同我哋講咗咧，佢嗰個西湖巴士咧應該下個月開通噶啦，已經傾咗啦，就喺我哋門口就可以直達到蓮塘嘅，所以非常方便。咁你好似話你行去沃爾瑪嗰度咧都好近㗎，都係10零分鐘。咁或者你係去翻萬達咧，從呢度咧過去都係3個站啊，3個站到萬達益田廣場，所以非常方便啦。咁最主要咧，佢係嗰個內園啊、泳池啊各方面都做好嘅。仲有一個咧，我哋舊年同埋前年咧，我哋都公司都買咗好多，買咗有幾廿套。咁咧本身港人咧都對我哋嗰個發展商啊都係好熟悉嘅粵海，因為粵海咧喺我哋香港咧基本上90%嘅水咧都係粵海供應嘅，包括埋寫字樓啊、酒店啊，我哋粵海都係有嘅嚇，所以好多觀眾咧都熟悉我哋粵海呢個發展商，屬於係國企嚟嘅嚇，即係等於係國家啲單位嚟嘅，所以咧非常即係話安全啊，唔會話有咩問題啊，最主要咧佢係。有啲係現樓啊，有啲係現樓，有啲咧有幾棟咧就係連地交樓，即係睇翻你自己要揀翻邊棟邊樓層，因為每棟嘅方向層數都唔同嘅，即係睇翻自己啊。咁最主要咧，佢呢啲好似呢啲單位咧，首期咧都係大概係16萬啊。咁咧你80零萬16萬，咁咧等於咧你貸款貸70萬，70萬咧如果你供30年咧，可能都係3000蚊到嘅啫。完全係冇壓力嘅大平層喎。咁如果你話供短少少嘅情況下咧，比如講供20年咧，可能都係3000幾唔到4000蚊。如果供15年，可能都係4千零蚊。即係睇翻你自己供幾年，
自己嘅年齡加供樓個年齡咧唔超過75歲就 OK 嘅啦。即係比如講你60歲，你仲可以供15年啊，就係咁意思啦。銀行因為咧都會評估翻你嗰個年紀嘅嚇。嗱咁我睇咗一下咧，佢按照佢呢個裝修咧，其實咧咁大面積咧12.6萬咧呢個價錢咧，其實完全係唔貴嚇呢個裝修。咁咧，如果你買家私咧，其實咧，好似係買床啊、買啲咁嘅梳化啊、呢啲咁嘅台台凳凳呢啲咧，加埋冷氣機啊、電器呢啲咧，可能就幾萬蚊嘅啫。床因為好似平時我哋瞓呢啲床咧，喺家私鋪買咧千零蚊啊，最貴嗰啲去到2000零蚊。衣櫃嗰啲咧，到時咯做軟裝都係幾萬蚊嘅啫，就做衣櫃。咁咧沙發嗰啲咧都係幾千蚊嘅啫，啊，即係睇翻你自己點搞嘅啫。咁廚房嗰啲肯定有噶啦，啊，咁最主要咧佢總價唔高，你好似正常，你好似話去到木馬湖啊，你嗰啲咁嘅89方嗰啲咁嘅總價咧，都要去到成83萬啊！咁佢呢度雖係毛坯，咁但係你總價咧相差成一半嘅面積啊，相差一半嘅，差唔多相差一半嘅價錢啊！咁其實又係咁近啦，大概係得2公里到啦。咁我哋又唔係話交通唔方便嘅，交通都方便。最主要我哋呢度咧去翻我哋嗰個。綠道啊，又近啊，食海鮮又近啊，即係一班朋友，你好似係買呢2個套單位，6間房，你成堆朋友上嚟啊，都夠瞓啊，開 party 食海鮮，去綠道玩點都得啦，係嘛？咁最主要咧，佢銀碼唔係好高嚇，係啦。嗱呢個咧單位咧就係啱啱搞完嘅，衞生都未點搞好㗎，我應該係第一個拍出嚟㗎啦，啊，第一時間要分享俾各位觀眾嘅。嗱咁咧，今集咧我最主要咧都係想拍翻呢個大平層嘅嗰個樣板間啊，咁其他嗰啲則咧我哋都唔拍噶啦。咁如果各位觀眾係想了解嘅啊，俾電話我 back 啊，咁我可以帶你過嚟了解下嘅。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差唔多啦，好唔好啊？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